寶哥，係有啲唔同喎，後面有咩唔同？嗰個咩嚟㗎？呢個係啊，呢個係大家啲功勞，攞落嚟啦，擺喺上面點睇？又係你要分享下啊嘛，係係咪啊？嗱你啲粉絲一樣有功勞㗎嘛？呢個係啦，你一定係全靠都係咧。嗱呢個牌咧，我哋首先多謝啦嚇，我哋各位啲老友記，你哋個個都係最大嘅功勞嚇。第二就係我要多謝我師傅。第三，我要多謝 Jerry 係嚇呢個牌嚇，同埋呢個走滿頻道咧，係我同 Jerry 咁樣嚇，大家一齊拼搏出嚟嘅嗰啲功勞咧，同埋個成果啊，多謝大家先嚇。同埋咧，我要分享點解我同 Jerry 咧要即係做呢個咧走滿環保呢個頻道咧。嗱，首先嚟講咧，我個初心就係話咧。過多幾年或者我都會退休，或者係嘛，或者都會退下嚟嘅。咁啊，我想將我咁多年咧經驗所學啲嘢咧，同大家分享下，即係煮食嘅心得啊！即係我首先一個戰術，即係話咧，我即係聲明就係話咧，我唔係話想教人哋，我想同大家咧各位老友記分享下我多年嘅心得，同埋個咁嘅即係個煮餸嗰啲嘢啫，咁講。多謝大家先。嗱，多謝大家啦，支持走滿環保呢個頻道啦。咁呢個頻道就係我同寶哥一齊去做嘅一個煮食頻道啦。咁如果咧大家有興趣想拍片啊嗰啲啊，或者做啲煮食視頻啊，不妨啦你都可以喺我 IG 呢度啦聯絡我嘅。OK， 不過記得啦，就講明係你哋做啲咩內容啊，定係想點啊，要寫清楚啲俾我，就唔好就咁彈個 hi 俾我你好咁樣，因為經常都會有呢啲信息，我就冇辦法一一去逐一回覆嘅，係咯。嚟好，多謝。10萬勁啦，半年唔係，我哋唔係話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勁，我哋應該話多謝人哋。冇，多謝各位老友記啲勁。10萬人，跟住係我哋5月15號開始噶嘛，半年多啲啦，多啲就10萬人，跟住就1100萬播放。寶哥係真係冇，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支持嚇，多謝大家，繼續係嘛。同埋咧，嗱嚟緊咧，新年咧，我哋都有盤菜粥嘅。如果有興趣咧，各位老友記想食盤菜嘅或者訂嘅，早啲話俾我聽我哋個走滿環保下低有個地址同埋有個聯絡個電話嘅咁如果想食嘢嘅中意食睇到我哋啲頻道中意食嘅，可以過嚟揾我多謝。喂，你盤菜分兩隻噶嘛，兩個 size 噶嘛，係咪？係啊，一個6位，一個同埋12位，同埋咧我哋啲盤菜咧全部都係咧即嚟即整嘅好多謝。另外我都幫你講句啊，寶哥個盤菜係好食嘅，我食過咁多個盤菜啦，係佢個盤菜係唯一一個係覺得好食嘅，真係嘅。同埋咧，不過好似好衰喎，如果咁講。唔係，算啦，都講咗。同埋咧，如果各位老友記有食過我整嗰啲盤菜嘅，咁樣講啦，如果喺呢個頻道見到嘅，請留言俾個支持啲嘢。不過你啲盤菜係幾時開始做嘅？有冇話？你唔係淨係年30晚賣噶嘛？唔係，有時睇下佢哋訂咯，嗰時係咯。係咯，如果話大家想早啲食都可以。OK 嘅，其實你應該早啲都得噶嘛。都得。係咯，我哋都有整嗰啲嘢咯。係咯。OK，好啦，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支持阿寶哥。多謝晒。好，我哋未，等我停咗先。